第五位佳麗，當年19歲，係一個浪漫嘅女仔，佢最中意嘅作家係金庸，係咪佢冇睇過金庸嘅書？你好，佢。佳麗你好。思怡你好。啊，呢個睇圖㗎，喺網上邊。究竟啊，呢一個男人喺張相入邊咧，究竟咧佢係做緊啲咩嘅咧？係，你唔使擔心，係張相係未出嘅。好啦，如果唔係咧，我驚你以為自己眼大睇過好啦，佢出字啦。好，究竟啊，呢個男仔最辛苦樣係做咩咧 ？A 等巴士 ，B 等打靶 ，C 等女朋友自殺 ，D 等打靶。所以佢樣係似等打靶，係啊，佢等女朋友自殺啊！點解你覺得佢等女朋友自殺咧？因為我男朋友都唔係咁嘅。我男朋友諗我自殺嘅時候咧，唔係攞部機出嚟打咧，就攞啲雜誌出嚟睇喎，都唔專心嘅。乜你覺得男仔等女仔一定要好專心咁等嘅咩？梗係啦，想見人嗰陣咧，水龍女10年喎，淨係齋喺度等，乜都唔做喎，係齋喺度等喎，幾浪漫啊！唔係咩都冇做喎，佢練咗黯然銷魂掌嘅喎，仲有黯然唔係欣然銷魂掌喎，即係佢等得好唔開心喎，當聽佢有 band 陪㗎。咩 friend？我哋標嘛。咁我唔中意金庸啊，多謝。多謝。